我係香港浸信教會嘅主任牧師劉少康牧師。我哋喺教會裏邊服侍嘅，我哋時時都會喺度諗點樣可以鼓勵到我哋其他嘅教牧同工，鼓勵到我哋嘅執事同埋好多嘅義工，讓佢哋嘅服侍更加得力，喺神面前時時都有活潑嘅能力。今次我哋好感謝神帶領 Ship 呢位嘅作者嚟到香港，將會喺6月2號同埋3號主辦一個好獨特嘅講座，叫做活出獨一無二嘅你。原來我哋嘅生命可以靠住神嘅恩典咧，係常常重新得力嘅，發揮我哋嘅恩賜嚟到服侍神。所以我好鼓勵各位教牧同工，請你邀請你其他嘅同工、教會嘅長執同埋好多信徒嘅領袖一齊參加由正主協會主辦嘅呢一個嘅講座，讓我哋一齊喺神面前，我哋都得力嚟到服侍佢。